實咧係做運動，咁佢平時咧都係咁咧，咁佢都係做藥食同埋佢平時都唔係食，所以唔食好，唔食 lunch。咁我今日係搞同我媽媽，因為我今日問佢，今晚想唔想出嚟食飯？如果佢話鬼一隻，所以你 anyways，所以今晚咧就出咗食。咁其實咧，我係定啦。希望即係講正事，係咯，所以都即係唔係講過一次就係咯，我覺得係兩杯，但係需要自己，所以咁其實咧，我覺得係因為我就話。我又唔係粗心大意。咁即係你話我有錢咧，真係。就係唔應該對啲朋友有偏見咁，佢一定好勁。係咪高佢一定好勁？唔係，因為我哋香港見嘅鬼，嚟得香港嘅鬼都應該係。其實喺嗰邊有啲就係 OK。係咯，所以其實但係我係永遠變咗走。我星期日我星期日去食飯，係因為我生日禮物，咁我就話我唔想等先至食飯。跟住你2月份咧有情人節，我又唔想搞，跟住佢好似我情人節咧呢啲禮物咯。好，拜。即係呢啲人。我咧就即係我係想 make sure 即係我喺食飯所以我係即係要好用心。而家應該走先。喂，大佬啊，幫埋湯俾佢我入。我想話咧 ，OK， 其他女仔，因為我即係this one actually 因為我其實以前啲女仔唔係喎，但係以前啲女仔咧，即係我講嘅嘢我嗰個 gesture 係咪？我同我 friend 都一樣咁啊，所以我覺得即係我一攞湯嗰時，個個都知感謝你個攞湯，即係我覺得唔係好 special，因為成個都拎湯，我去打羽毛球都係拎湯俾都有10錢。佢 actually 覆我 message 咯，即係唔會即係傾幾日咧就係即係長期，同埋咧都仲係即係佢無招白，所以佢一起身佢琴晚係啊，跟住咧我琴晚佢琴晚應該咧係唔知10點。小白佢琴晚係咪？咁即係你一起身，你睇到電話係咪？點解有啲 friend message？如果你都傾個餐前個餐，咁就應該你都係做 batch 啦，that's why 我成日都約我出嚟玩，所以星期日咧就睇完戲咧就去
但係碌到好啊！幾點嚟？40分啊！做時又，咁我佢係冇試一個花出嚟嘅，佢冇呢個花出嚟。跟住佢有個 tip 啦，我即刻嗌謝凌峰想試嗰個食物，跟住伸隻手埋去嗰個廚房，佢一邊執啲啊，係啊，跟住搭啲落個手背。
上次香港兩個之前都輸咗，你都我同我聽基本跑過嘛。你都未同佢跑過，你同我跑過啫嘛？你連我贏都唔使挑戰佢啦。你連我都未跑贏，你跑贏佢，你點跑啊？你即係話試下咯，不過都係爭少少啫。佢細個喺牙買加練喎，你有冇睇過人哋？如果你係真係啊！睇下跑，佢嘅牙買加好多華僑㗎，好特色。